Hello，大家好，我係 Alfred，今日嚟到灣仔嘅家傳七福食晚飯。有關呢間餐廳嘅歷史故事係講一集都講唔晒嘅，因為呢間餐廳其實係同福臨門一脈相承。咁我就唔長氣喺度慢慢講啦，因為網上都有好多資料，包括佢哋嘅官方網站都有記載嘅。咁唯一有一個感想就係呢間餐廳嘅故事都係好多香港老牌餐廳啦，或者一啲家族企業好難避免嘅一個情節嚟嘅。講到家傳七福，好多觀眾都會諗起鮑參翅肚呢啲名貴食材啦。咁但係其實呢間餐廳除咗呢啲名貴嘅食材之外呢，佢哋另外都仲有一個好大嘅重點，就係食一啲傳統懷舊粵菜。今時今日喺香港好難揾到一啲50年不變嘅嘢㗎啦。但係我哋喺呢間酒家就可能可以揾到一啲50年不變嘅味道。我啱啱點咗好多餸，轉頭就會燃燒我嘅小宇宙，食晒啲嘢佢。講到燃燒小宇宙，梗係要講我哋啲中老嘅童年回憶啦。呢隻 game 叫做《聖鬥士星矢正義傳說》，一開 game 聽到首主題曲啊！成個人即刻好熱血啊！佢係一隻卡牌 RPG 加放置遊戲，食住飯都打得嘅。《聖鬥士星矢正義傳說》而家就有一個5週年特典，有一隻超強嘅新角色處女座阿色薇達。L.C. 冥王神話嗰陣時，佢為咗整條念珠犧牲，好多讀者都好印象深刻㗎啦。而家就可以趁呢個5週年特典擁有佢啦。活動期間登入仲會每日送頂級道具自選箱，無論係新舊玩家想快速配齊最強陣容，而家入手可以話係最佳時機。download 連結喺下面說明欄就揾到㗎啦。呢間酒家都有好多出名嘅名菜招牌菜咁樣嘅，咁但係一嚟我食一餐飯兩個人就唔可以嗌晒所有呢度嘅招牌菜啦。二嚟就係其實我今日喺訂位嘅時候呢，原本係冇諗住拍片嘅，book 位嘅時候係諗住自己過嚟食飯嘅啫。咁但係因為今個禮拜好忙啊，我自己都冇乜額外嘅時間再去揾第二間餐廳拍片。既然都訂咗位啦，我就話咁算啦，今餐都照拍啦咁樣。咁所以今餐呢，我就會點幾樣係我自己即係本身想食嘅餸啦。嚿肉有少少鞋口，仲有少少黐牙添。咁嗰個肉質呢，同我心目中或者食開我覺得好食嘅叉燒係有距離嘅。個碟呢都係好多汁，同埋佢個汁呢係好結嘅。你睇下，拉晒絲。咁啊，除咗蜜汁之外呢，仲係有啲麥芽糖嗰種。咁可能就因為麥芽糖太多，我再食多嚿。佢呢個肉質呢，我食咗好多嚿㗎啦，成份咁喺度食。我覺得都係麻麻地嘅，即係例如佢會有啲位好明顯地有一嚿肥啦，有啲位又好明顯地有一條筋咁樣啦。佢雖然有少少燶邊，咁你食到燶邊嗰個位呢，就會有啲香氣啦。但係撇除佢燶邊嗰啲位置呢，其實成嚿叉燒嗰個燒烤嘅香氣係屬於薄弱嗰種嘅。試下個鱔先。呢個係燒風扇，嗰個燒扇，我對佢嘅評分就會高過個叉燒好多好多好多。有少少刺，未去到全世界最乾淨嘅程度。雖然唔係話非常明顯，但係食到少少佢呢個蜜呢，可能係桂花蜜嚟嘅，會比較清香一啲。白鱔個食材本身幾好，爽彈嘅，同埋佢都冇泥味，或者有時啲養鱔呢，佢會有一種唔係幾好嘅水質嘅味道。咁今日嗰個鱔本身係好食嘅，然後佢做呢一個燒風扇呢，其實最緊要就係個面頭可以做到好乾身。佢而家燒完出嚟呢，面頭係好乾，有輕輕嘅一啲焦脆感，質地嘅控制係啱啱好嘅。然後佢個味道呢，甜得嚟係有帶翻少少鹹，即係甜中帶鹹。就唔似佢嗰個叉燒咁咧，有一種死甜嘅感覺。呢個鱔我幾中意嘅，成個餸好完整。跟住食下個蟹蓋，焗釀蟹蓋啊，咁啊個 size 係咁樣嘅。面頭嗰個麵衣係好薄嘅，裡面嘅材料就係一個主要就係鮮切蟹肉啦、
同埋洋葱。佢呢度就用真蟹蓋去做嗰個容器嘅，有啲中菜會用一個器皿啊，一個假嘅蟹蓋。我覺得佢洋葱個比例有啲太多。第一就係咧口感上面咧就冇咁覺得自己係啖啖蟹肉。第二就係當嗰個洋葱比例係咁多嘅時候咧，其實而家連食落去個味道咧都會覺得嗰個洋葱係行鮮，而唔係蟹肉嘅鮮味。即係見到呢度咧已經係成住洋葱，成住啊！即係我而家咁樣筆咧，其實就會成口都係洋葱。我自己就比較少遇到裡面係個洋葱比例係咁嘅。咁但係佢本身有嘅蟹肉呢，個蟹肉都係好新鮮，啲肉係拆肉出嚟係好一疏疏、好鮮甜彈牙嘅。蟹肉本身個品質係冇問題。雖然呢個餸啦，即係焗釀呢，多少都係有啲即係西化啦、啲西式嘅做法啦。咁但係其實有啲中菜廳做呢一個餸呢，係會連個口味都更加西化嘅，可能會有啲忌廉啊咁樣樣。咁而家我食呢一個呢，就覺得佢算係偏中式少少嘅做法，佢調味上面冇太過大做文章嘅，除咗蟹肉嘅鮮甜，咁而家當然就係好搶嘅洋葱味啦。其實佢就有鹹味，就冇再有太多其他額外嘅元素㗎啦。跟住呢個餸係一個燒雲腿田雞片。咁如果唔中意食田雞，其實呢度有另一道餸係好接近嘅，就係燒雲腿乳鴿脯啊。咁啊，將個田雞變咗做乳鴿，試下個田雞先。好香，好有鑊氣。田雞肉好新鮮，唔新鮮嘅田雞肉嗰個肉質呢，我稱為係瀉，即係咬落去會好鬆散。而家呢個田雞肉呢，就係好似我塊面咁樣樣，好緊緻，好有彈性嘅。咁然後最勁呢，係佢而家呢個田雞呢，係去咗骨嘅。咁啊真係田雞片啊，啖啖肉嘅呢個田雞，同埋佢真係好有鑊氣，炒得好香。佢啲菜就鋪咗喺底。咁有一樣嘢讚咗先啦，始終佢都係去到呢個定位嘅中菜呢。你見到佢啲菜每一條呢，就開得好工整、好靚仔嘅。咁呢啲就係而家好少中菜會關心、留意同埋做得好嘅地方嚟㗎啦。同埋佢上碟呢，都有一條條夾到好整齊成分咁樣喺個底度嘅，就唔係好似打完風咁樣樣，一堆啲樹冧晒咁樣樣喺個碟底，咁啊一條條砌靚咗嘅。條菜都好食，好嫩。整塊燒雲腿，呢個其實呢就應該撈埋晒啲嘢食㗎啦，而家分開咗食先。佢呢個雲腿唔會好鹹嘅，我諗係刻意㗎啦。因為佢其實佢而家個田雞啦，同埋個菜已經係有足夠嘅味道。咁而家嗰個雲腿就可以為佢哋增加多一個層次。我試下而家就係個雲腿加埋嗰個田雞一齊食啦。嗰個田雞係有落啲薑片啦，有啲葱段去爆香。咁實際喺嗰個田雞肉嗰度呢，都會食到呢啲料頭嘅香氣嘅。好啦，跟住呢就嚟個主食啦。嗌咗個荷葉飯，咁啱啱嚟到嘅時候呢，食完就幫我哋打開個荷葉啦，然後就打翻鬆個飯嘅。咁佢一即係整開個荷葉嘅時候呢，咁我就聞到好香嘅荷葉味。咁呢個其實係好緊要嘅。荷葉飯其實最關鍵、最可以令到呢一樣嘢好食嘅元素呢，就係嗰個荷葉嘅香。就唔係話淨係整色整水，即係揾啲嘢去包住啲飯，然後就係食裡面個炒飯嘅。嗰個荷葉嘅元素係要非常之有存在感先得嘅。咁佢嗰啲料就唔算非常多，亦都冇咗我比較中意有嘅冬菇粒。咁呢個呢，唔一定係缺點嚟嘅，即係冬菇粒有一個好明顯嘅香氣，咁可能佢想突顯嗰個荷葉嘅香氣都未定。咁但係有呢嗰個口感同味道會豐富啲嘅。咁裡面啲肉粒就好淡嘅，冇乜味嘅，就咁食都冇乜味，唔好話撈埋去啲飯嗰度，即係一齊食啦。成個飯係淡到不得了。佢啲料除咗份量少呢，仲切得太細粒啦，即係你都細到呢，你食嘅時候已經食唔出係乜。
其實佢嗰個肉又好冇味嘅，所以完全唔能夠增添咗成個飯嘅風味啊！成個飯而家係好淡好淡，淡到不得了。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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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啦，今日有啲特別，就係呢，由我嚟講少少呢一個甜品，因為我啱啱嗌咗一個呢，我近乎係唯一我會中意食嘅中式甜品。咁但係呢，今日佢呢度嗰個杏仁露呢一個部分呢，就反而唔係做到完全100分。我覺得呢，佢係稍為即係稀一啲啦。你見到呢，佢個質地呢係比較 watery 一啲嘅。咁所以嗰個杏仁露呢，就唔算話做到好幼滑，同埋嗰個杏仁嘅香氣就稍為淡薄咗少少。跟住嗌咗一籠千層糕。咁呢，首先要講講呢，就係佢食呢一個咁樣嘅糕點呢。咁其實呢，你就每一個人揸住成嚿咁樣拍噶嘛，咁啊梗係要一件件食噶啦。咁但係佢哋廚房切嘅時候呢，就冇切到底嗰層嘅。咁所以變咗自己去用筷子去夾嘅時候呢，就好容易會夾到即係甩咗個底嗰層啊！咁其實乜嘢係千層呢？咁啊有幾樣嘢啦，咁啊會有糖冬瓜，會有蛋黃，會有奶黃，咁同埋佢有少少欖仁嘅。成嚿嘢組合埋一齊嘅口感就有啲似好似月餅裡面嘅蓮蓉嘅嗰種咁嘅質地。我自己本身冇好中意食呢一嚿嘢成個設計，咁但係喺一間酒家裏面有一啲比較唔同啦、比較懷舊啲嘅唐式嘅甜品呢，我覺得係幾有趣嘅。呢一餐喺度食咗5個餸，水準係幾參差下喎，即係嗰個荷葉飯同埋個叉燒對我嚟講係唔合格嘅。然後個叉燒同荷葉飯其實都係呢度好招牌下㗎啦，佢係出名嘅，唔係我亂咁嗌啲佢唔出名嘅嘢。咁然後今日嗰個田雞，我覺得非常之好食，可能係我近年喺香港食過最好食嘅一碟炒田雞。咁所以佢係橫跨嘅，由唔合格到中上到好好食都有。今日呢5個餸。好啦，咁今餐呢，就喺我冇預計要拍片嘅情況之下，都拍埋俾大家睇啦。如果中意睇呢一種本來冇諗住拍，但係突然之間又會拍嘅真實自費食評，記得訂閱就打表情符號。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